後生嗰陣通常講嘢會少咗份過濾，人就係咁。當你多咗過濾，證明已經唔再後生。祖兒靜咗好耐，隔咗大約1個鐘頭先至答。多謝你啊，不過我嘅生日啱啱過咗，仲有好耐先到下次㗎。為咗唔再講錯嘢，嗰晚我同祖兒嘅傾偈就咁樣完咗。5月15號，自從上個 message 之後，我同祖兒已經好耐冇傾過偈。嗰日下午，我有啲事出去行下，就嚟出門口之前，收到祖兒個信息。你喺度，可唔可以同我傾陣？唔好意思，祖兒，我剛剛啲事要出去。你要出去一陣間？係啊，有啲嘢要幫屋企人買。你幾時先返嚟？我諗大概10點半左右啦。我今日唔喺屋企食飯。我等埋你返嚟再傾。我本來以為祖兒講嗰句係客套說話，點知到我嗰晚再開電腦嗰陣，發現祖兒趁我唔喺屋企嘅時候留咗3個信息俾我，分別係9點20分。我好悶啊，你仲未返嚟？10點9個字。你之前又話10點半會返嚟嘅。11點直。正衰人11點啦，仲未返嚟。亦係正當祖兒喺晚上11時半發現我上網之時，就 send 咗一封 message 過嚟。你覺唔覺得一直在等一個人係好傻？我揀咗個好直嘅答案，我咁樣答佢：對唔住啊，祖兒，今晚同朋友食飯晏咗返屋企，你等緊邊個啊？我唔知啊，我好悶啊，可唔可以同我傾下偈啊？你想傾啲咩啊？不如講下你嘅嘢。我嘅生活好平淡，冇咩好講，實悶親你噶。呢個係事實，比起阿恒，我嘅生活真係風平浪靜好多。咁講下你以前中意個女仔好唔好？佢點會知我中意緊個女仔噶？係咪阿恒條死仔講噶？我心諗，於是我想試下祖兒究竟知幾多，就覆佢講邊個女仔啊？吓，你咁花心，中意咗好多個女仔。邊個同你講我中意咗個女仔嘅？係阿恒話我知你對女仔好好噶，所以我諗你實有好多女朋友啦。原來祖兒乜都唔知噶，於是我便講笑咁問：你估我有冇女朋友啊？你實有啦。你點解會咁樣諗噶？我嘅感覺咯。你嘅感覺錯咗，我冇女朋友，我而家中意一個女仔。咁你實係好中意佢啦？我諗係啦，不過我知道佢而家可能已經有咗男朋友，而且好開心，所以算啦，我應該要替佢高興先啱。你真係好大方，我對中意嘅人要求都好簡單，只要佢有時喺我身邊就得啦。嗰個就係你一路等緊嘅人啊！我都唔知啊，你覺唔覺得我好蠢？我唔係咁諗，因為我都試過為咗中意嘅人做咗好戇居嘅嘢。你做咗啲咩嘢傻嘢？我中意嗰個女仔架車試過喺停車場唔見咗車匙，於是我就喺停車場幫佢揾咗成半個鐘，最後都揾唔到，因為停車場好凍，搞到自己病咗2日。佢知唔知噶？我冇同佢講，亦都冇嘢好講，我最後都揾唔到條車匙啊嘛。咁都好 sweet 啊，當係回憶啦。係啊，其實我唔想俾壓力佢。你當真係個傻瓜嚟？我本來就係個蠢仔啦。你而家仲有冇揾佢啊？冇啦，盡量唔打俾佢，唔見佢，或者喺 ICQ 同佢傾偈，咁樣對大家都有好處。我真係好佩服你啊，真噶。我知你做得好啱，但係我就係硬係提唔起決心，好似你咁做。點解啊，祖兒，佢唔中意你咩？我唔知點講好，好多嘢唔單止係中唔中意嘅問題，唔係諗得咁簡單噶。點解會咁噶？你哋性格夾唔埋咩？唔係，就正如你頭先咁講，唔想俾壓力對方。有時你太愛一個人，都會不知唔覺俾好大壓力佢噶。呢個時候我好似明少少，但係又可以話唔明。我估大概係佢同男朋友出咗啲問題啩，於是我就唔想再追問佢哋嘅問題。呢啲事就算佢同我講，我都幫唔到啲咩。我自問都冇乜心機再理感情事，咁我就轉少少話題咁問佢，都係讀我哋間大學。係啊，佢係讀 Engine 噶，第3年。佢一定係好叻噶啦，我估都係你中意佢嘅原因。可能係啦，我都唔知。但係呢啲嘢最緊要都係感覺。係就係感覺，亦都係佢唔中意我嘅原因。你唔好咁諗啦，有時做好朋友仲好過做情侶噶。我都知，咁都好，至少我永遠都唔會同佢分手。我會撐你噶，阿峰。喂，聽日我會喺大學飯堂溫書，過嚟搵我啦，好唔好？係啊，我都差啲唔記得而家大學搞緊 summer school。阿恒同祖兒每個禮拜都要返大約3日學，我都需要上暑期班。不過我讀外語，開學係6月，比佢哋個學期遲咗少少。不如我同阿恒去探你啦，我同佢聽日都會返大學游水。我嚟睇你哋游水好唔好？我哋游得好渣，冇嘢好睇。不如我等阿恒游完先至去探你啦。你同阿恒講我喺飯堂就得噶啦，佢嚟唔嚟就由佢啦，唔想成日俾佢話我煩住佢。好啦，咁我而家話俾佢知啦。我琴日買咗件新衫啊。係一件點樣嘅衫？係件紫色嘅短袖衫，我好中意佢個顏色。咁你着起佢實好靚噶啦。我話其實呢句都係廢話嚟嘅。如果着喺自己身上唔靚嘅話，邊個女仔會買件衫啊？咁你係話我本身唔着佢已經靚，定係話我着咗佢之後先至靚？
真係陰公，讚佢反而俾佢捉住咗。你本身就靚，着埋佢就更加靚啦。好啦，咁我聽日着俾你睇啦。第六節完，我仲記得嗰晚我去咗表哥屋企，之後一齊食飯。嗰次係最後一次我同表哥兩個人食飯。